朗屏地鐵站 B 出口出去朗屏村，見到呢個路口右轉，呢度一直去，沿住個走廊行人天橋行到尾就左手邊轉，落嚟呢就搭 lift 或者喺呢度行樓梯落返嚟呢個位置，呢度直行。喺對面馬路過咗嚟，我哋就左手邊行。見到呢個信箱牌，我哋入村啊要，我哋穿過呢條村。其實呢個計山呢就唔係好高嘅，但係呢就可以時間短短呢就可以行下嘅。嚟到分岔路啦，我哋喺呢邊上，左手邊最左嗰條。記住，我哋要經過條村就要靜啲啦。嚟到分岔路，我哋行中間呢條，上面嗰條呢就行唔到㗎，仲有上面好多狗嘅，發現。沿住中間呢條路上，見唔見到前面有計山嚟嘅？好啦，我哋係嚟到呢度有分岔路，我哋選擇左手邊行。因為呢度好明顯、好清晰見到座山啦。好啦，行下就開始過咗啲村屋，有啲山路啦。呢度好多大樹菠蘿，但人哋嘅記住唔好攞。一係咧就問下人哋賣唔賣俾你。呢度有分岔路，咁我選擇右手邊行，因為個座計山咧喺我右手邊嘅。我哋呢個分岔路，我哋選擇行左手邊，右手邊嗰度咧就係啲仙人墓穴嚟嘅。其實下邊呢度咧都好多仙人墓穴嘅，大家行小心啲，肅靜啲。呢邊如果嗰個仙人墓穴啦，沿住呢條好明顯嘅路行啦。啱啱行翻出嚟又見呢條大路啦，呢度可以落翻山。頭先我哋上嚟嘅，其實呢度咧係好多路咧都係中環交錯啊，行到上山嘅，因為呢座山都唔係好高。不過大家行小心啲，唔好騷擾人家啫。上到嚟第一個有特色嘅地方啦，又有旗。我約兩張凳，你睇呢個風景幾靚，我相信係塊福地啦。嗱，前面呢座就係計山啦，咁啊其實啲路就好清晰噶啦。望翻後邊，啲路好清晰噶，根本。呢度行過去油燈，喺呢邊行落去，下低上去油燈。呢度咧就基本上係村民啊，或者啲屋村後花園嚟嘅。睇下上邊呢個高頂有一燈啦。我行下，我發現咧呢度咧，除咗人行之外咧，就嗰啲越野單車上嚟嘅都係，因為呢啲路線咧好明顯係啲單車行出嚟嘅。今日都有人行嘅。
哇！上到呢個位置又有，基本上呢度都好多呢啲地方嘅。我哋大家唞唞先，再休息完啦。因為今日好曬，天文台話29度，哇唔止啊！而家起碼31度2度度。我哋跟住直上啦，呢條都得嘅。我上到嚟一個高位，呢個壁畫，不過呢，就應該就冇人再喺度修補噶啦。睇出邊嘅風景幾靚。呢上面就係計山啦。我直上。呢度大細碎石，小心啲行得㗎啦。下邊上到嚟呢度啦，有幾靚呢個休息處、餐台、野餐，上面就標高處。計山360度景嘅計山，呢度就係魚塘啦，對面深圳天水圍、源頭山、青山遮住咗，九徑山呢度啱啱破樹遮住咗。我呢邊咧就係元朗方向，呢邊咧就係應該係錦田嗰邊嚟嘅咯，就係幾靚睇呢個風景。嗱，呢個位置咧，我指住個方向咧，就係呢個就係濕地公園啦。好啦，我哋喺呢度休息完啦，我哋要落返去啦。我哋係唔會沿路落去嘅，我喺呢邊落返去嗰邊。哇！犀利呢度！呢個咁重嘅嘢都可以搬咗上嚟，嗱又有單槓，哇！呢個位置真係靚喎，真係。前面又有凳，又有台，犀利！呢個位置都有啲壁畫，但係頭先嗰個都甩晒色㗎啦，已經。呢個靚好多，呢個幾立體，你睇下。呢邊都有，2020年5月27日，呢邊都有幅，隱隱約約可以見到嘅。過咗啲壁畫嗰度地方咧，喺後邊咧就冇壁畫啦。就算有，都可能已經差唔多甩晒嘅啦，已經睇唔到啦。咁咧，我沿住後邊呢個方向落山。落山嘅時候都有幅嘅。落山呢度小心啲。呢條路咧就比佢近啲，好快落到山咧就去到村嗰度啦。喺呢邊落去，我等人上嚟啦。俾翻個鏡頭睇翻上面落嚟嘅，
都係一樣，好多路，但係好明顯去向住落山方向行嘅得㗎啦，就唔會迷路。呢個位置就上面落嚟，大家望望先，唔係一陣間可能你哋會行錯路。都路好清晰嘅，都係。我對面行過嚟呢度，呢個位置叫做萬婆婆嶺仔，冇標高柱㗎，不過唔係好高啫。我哋要穿過呢個萬婆婆嶺仔。喺後邊呢邊落山就穿㗎啦。落山路就係咁樣啦，都幾崎嶇嘅，但唔係難行嘅。小心啲石，睇啲穩陣啲嘅地方落就得㗎啦。喂，話咁快就〜落到底啦！呢個大聖屋村嚟叫做，我哋行返出去。哇！睇下呢度幾大個大樹菠蘿，千祈唔好摘人哋啲菠蘿啊！人哋種㗎。落到嚟大路啦，左邊咧就去天水圍，右邊就出返去村。咁我哋呢邊出，落到冇幾耐，嗱呢度就環洲食水配水庫同埋呢個福順街啦。前面就係小巴站，哇幾近！小巴就側邊有間餐廳嗱，我哋搭呢個74號巴士出發去元朗啦。到總站啊，呢個就係福康街寶昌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喺呢度咧搭翻74號咧，去到呢個環洲嗰邊總站咧就落車，調翻轉頭行翻上去計山，由呢個朗明村落翻嚟都得，或者行去天水圍都得。